現年75歲嘅薛家燕，因前夫石寶慶有第三者，1995年決定離婚，獨力養大3子女。2018年，佢承認有位拍拖12年，比自己小17歲嘅男友 A 君 Andy， 曾因擔心子弟戀難長久而分手，後復合。日前受訪時，薛家燕公開愛嘅宣言，希望我哋呢個愛係永恆㗎。佢透露，子女已經接受男友，全家旅行會遇埋對方，但自己因離過婚罷再婚，拒絕男友求婚，話唔使催結婚，唔會再生仔女。談及復合原因，佢害羞表示對方曾寫肝腸寸斷，打動自己。佢感謝男友多年體貼照顧，珍惜當下甜蜜時光，並希望愛能永恆。以下一段甜到流嘅訪問啦。即係你除咗 enjoy 咧，你都再想盡力嚟揾多啲錢，係咪？第日可以又分多啲俾佢哋咁解啦。都唔使分多啲俾佢哋啦，佢哋夠啦。佢梗係啦，結婚都送層樓咯。佢哋自己都夠啦，揾到啦。佢哋都揾到嚇，反而仲每個月俾啲我使添。太好喎！我就話：唔使啊，得嘅，媽咪得嘅。咁佢嗱，呢個係佢哋嘅心意，一個意思嚇。咁我多謝，即係咁咯。咁都感恩嘅，啲感恩嘅。咁除咗財產分配之外咧，你自己會點樣諗你嘅身後事嘅？呢啲佢哋又唔敢問你㗎啦，係嘛？佢哋冇問我，而係我諗，我諗個戀情啫。戀情？你而家有個戀情啊？係。唔係你久唔久就傳個戀情㗎咯喎？呢個真㗎？唔係，一直都係嗰個。哦，一直都係嗰個。咁點啊個戀情？因為我大佢10幾年。OK 嚇。初初我唔敢接受嘅，因為我大佢咁多，佢係咪一時中意我？遲啲未必中意我噶嘛，係咪？佢有好多嘅選擇噶嘛，係咪啊？但係咁多年啦，佢都係對我咁好喎，即係，你有一晚唔記得話俾佢聽Good night 啊，或者see you in my dream 啊，咁佢就覺得點解今日冇咗你嘅聲音啊，冇你嘅WhatsApp 啊之類啲嘢咁樣嘅，咁我就即係難得咁啊！我哋好多次旅行咧，我啲仔女都話媽咪你諗住要唔要請埋佢啊？咁佢有好多時就同我啲仔女約啊，我哋好唔好一齊去旅行啊？即係咁樣嚇。咁我係心掛住一樣嘢咧，就係因為我年紀比佢大，我有時諗下。我可能比佢早走，咁唔知會點？我係擔心呢樣嘢，因為你如果普通夫婦差唔多年紀嘅，咁即係呢個走1-2年，走1-2年，但係我係爭成10幾年啊嘛，咁所以我都係諗呢樣嘢嘅。嗰樣係你最牽掛嘅？係啊，我都有同我大女講嘅。咁阿珊啊，媽咪唔緊要，enjoy 你而家呢個 moment 啦，即係你都唔好諗咁多啦，有陣時啲嘢。咁我覺得都係嘅嚇。你牽掛啲乜嘢咧？你牽掛啲乜嘢咧？我牽掛我走咗，咁佢點算啊？咁你都走咗咯？唔係，咁咁如果佢走先，咁你又點算啊？咁當然難過啦，但係因為爭得太遠啊嘛，10幾年。但係其實係唔係要咁爭嗰10幾年要有呢個咁重要嘅考慮咧？即係其實冇爭10幾年，佢同你同年紀或者你細過佢好多，是但一個走邊個走先，邊個走後都唔知㗎喎。所以我同你講，唔係因為爭10幾年，第一我一定要好健康。佢撈尾嘅你5-6年嘅時候，你有一路病啊咩時候，佢咁嚟照顧你，你都好難為佢噶嘛。
咁你又唔係佢，或者佢唔會覺得難為。咁佢梗係咁講㗎。唔係，或者佢真心都覺得唔係難為咧。唉，啲説話好似你同佢講咁嘅。嗱，老實講，其實走先嗰個係幸福啲嘅添。就算你同年紀或者咩都好啦，走先嗰個咧就有未走嗰個人去照顧佢。佢照顧佢唔係因為佢覺得有責任，因為愛佢啊嘛。咁如果係真心嘅愛，你又何需要咁憂慮咁多咧？唔係，咁會唔會舒服啲啊？係你咁講係啱，咁啊都係話誒。你喺邊度識佢嘅啫？我喺香港識嘅咯。點樣識㗎？朋友介紹啊，一陣間介紹佢俾你。唔係㗎，即係一個聚會。係一個聚會，咁食飯咁樣啫。咁久唔久又聚會又食飯，約好多次啊！我邊係得閒食飯啫嚇。後尾又有啲嘢又攞俾我啊，咁啊借啲嘢送俾我啊咩成，咁樣就係咯。然後嗰陣時仲係 email 嘅，唔多 WhatsApp， 嗰陣時冇 WhatsApp 噶嘛，係咯咁咯。就咁啊 touch 啦，因為佢追求你啦，即係呢個意思。係。咁你咩位係覺得哎呀好啦，我都受溝啦咁？即係譬如有陣時你耐冇覆佢咩成，佢會覺得好失落咯嚇。最感動我就寫即係我話我哋都係咩啦，因為我好忙嘅，你不如識過第二個女仔啦。我即係咁樣成，佢就係寫咗幾個字，你咁樣講令我肝腸寸斷。我就哎呀，係咩？呢四個字我就哎呀，我好難過啊！我當時嚇我 sorry， 不過我係咁諗啫，因為其實佢可以識好多女仔噶嘛，係嘛嚇？佢做乜嘢㗎？佢係做生意，咁而家係開食餐廳嘅。佢有冇曝過光㗎？最近好似有拍到佢。但係都係最近啫，一向都係教，即係冇乜點。唔係啊，好似人哋喺